價格都唔係好貴嘅啫。嗱，你話近近地想去貴州咁樣，假日通啊999，好似啲米粉咁嘅物體啦，好似呢咁，但係佢唔會成條成型嘅。我仲擺咗陣先食啦，都太熱啦。呢好啊，咁我哋廣州嘅炸雲吞咧就會粒肉大啲嘅。從早晨而家朝頭早8點鐘，我所在位置中山8路，都有一段時間冇翻嚟呢邊揾啲好嘢食啦。咁今日影片咧得我一個人拍攝嘅啫。咁講下呢邊有咩好嘢玩、好嘢食啊。其實最主要咧就係一個叫龍津路嘅地方，真係太耐冇嚟過啦。咁大家如果喜歡去北京路，但係咧可能又會比較多遊客嘅嘢啦，上下九亦是如此。咁如果你喜歡去西華路，西華路咧小食居多，但係咧亦都係好多遊客店㗎嚇。雖然我都好喜歡，咁但係如果你想揾一個本地嘅味道多啲嘅，但係咧又冇咁容易踩雷嘅地方咧，龍津路一定係你嘅首選嚟嘅。我出嚟嗰個地鐵站就叫做中山8路地鐵站，咁咧喺呢度行過去就非常方便嘅。另外而家因為上班高峰期啊，8點鐘嘛，大家都好急啊，所以路上咧好多電雞嘅。不過咧，慢慢我哋又開始見到廣州做得越嚟越好啊。以前咧行單車車道咧其實係好窄㗎，而家大多數咧都擴闊咗。咁當然唔可能話一夜之間全部改晒㗎。咁亦都係會有部分人走咗上去行人道，但係事實上咧，亦都係越嚟越少㗎。咁各行其道唔係一件壞事嚟嘅，都要俾人哋有使用嘅空間先得㗎嘛，係咪？咁而且咧呢條車道咧，據我所知係汽車都可以進去嘅，唔肯定啊，有部分係寫住會有嘅。起碼佢喺外邊行好過喺人行道行啦。即係我講啲電雞，但係至於你話有冇電雞喺人行道行都係有㗎嚇，呢啲需要時間。不過對比以前咧，確實已經好咗好多㗎咯。大家都係會守規矩嘅，你要俾條路人行，人哋先守規矩啊嘛。咁但係有冇唔守規矩人？咁梗係有㗎啦，幾時都會有嘅嚇。一個3個咁樣，其實就已經係唔啱㗎啦。行咗幾分鐘咧，其實就已經嚟到龍津路口㗎啦。應該算係龍津西路。泮塘路呢度唔係龍津路，喺度行入去先至係龍津路。到泮溪酒家門口嗰度先開始算係龍津，應該嗰度係龍津西路嚟嘅嚇，應該冇記錯啦嚇。前邊呢度咧就係接壤中山8、中山7與泮塘路嘅一個交接位啦。呢度咧開始咧，你就可以慢慢揾到你嘅美食。無論係朝頭早啦、傍晚啦、中午啦，都係有好多唔錯嘅選擇。我而家係嚟食早餐，我想去前邊食瀨粉。而家一路如果有睇我影片咧，應該會見過呢個牌子都城快餐咧，就正如個名所知啊，係快餐店嚟嘅。快餐喺廣州人或者內地人嘅詞語裏邊咧，快餐咧就唔單止淨係牡丹樓嘅，咁咧就真係或者會係碟頭飯啦咁嘅，因為咧呢個餐廳成立得比較早啊，當時都仲係會叫快餐嘅，咁佢係真係食碟頭飯嘅嚇，都做咗好多年啦。當年開始未有即係嗰啲美團外賣啊嗰啲送外賣平台之前咧，佢已經開始係會有自己嘅送外賣團隊㗎啦，係自營嘅。咁同埋咧，身邊有不少同事咧，其實都係靠都城快餐嚟食嘅啫嚇，懶得自己返屋企煮啊嘛。咁幾正經嘅，唔會話食到周身唔舒服咁嘅。嚟而家咧就係一個旅遊嘅旺季啦嚇。咁咧喺對面咧係會有好多旅行社㗎。喺廣州咧有3個地方，
呢度係其中一個地方多旅行社，咁啊最多當然係喺公園前地鐵站 F 出口嗰度啦。但係呢度都唔少㗎。咁啊，其實做咗旅行社咧，好多都係會有國企背景㗎，就唔需要擔心話私人社。即使私人旅行社冇乜唔好嘅地方都好啦嚇，有國企背景就會更穩陣咯。我晚上啊咁啊，同老婆咧一路喺度睇緊啲旅行啊，咁啊睇到香港一位個名係雞字頭嘅博主咧，佢去江門旅行係啊，都幾開心啊，玩得圍到500幾蚊港紙一個人咁咯，係啊，咁該飲嘅飲，該食嘅食，幾開心。香港報名咧，大多數可能會唔會係去翻大灣區遊玩咧？咁咧嚟到內地或者廣州啦嚇，報名咧你就可以出省遊啦，價格都唔係好貴嘅啫。嗱，你話近近地想去貴州咁樣，假日通啊999 4天喎，嚇。咁你話平啲嘅左上角呢個桂林海洋鄉，即係廣西啦嚇，559。咁同埋咧內地嘅係唔需要額外再俾多每日都要俾導遊費㗎，就不一樣的。香港要俾80蚊係嘛？可能每個地方都唔同啦嚇。咁基本上就係咁咯。河州咁688又浸下温泉，3日食足10餐，幾好喎！全潤雙星599呢個係化州哦。好多觀眾咧就喺後台問我，就北生你帶唔帶團啊？咁嗱，真係唔好意思先啦，喺度又要再拒絕多一次大家啦。首先第一，我係冇時間，係啊，因為咧大家睇見我就好似去旅行好開心嘅，畫面以外嗰啲咧嗰啲行程咧好痛苦嘅，係啊，你真係唔知啊，淨係揾個充電樁，咁你陪我揾充電樁，如果我帶隊嘅話，此其一。呢個唔係重點，重點係要有合法嘅牌照先得㗎。做旅行團，如果唔係有的咁多事情咧，咬親隻腳咁大鑊啫，我都係唔會賠錢俾你嘅，咁就冇必要啦。我俾個建議大家翻嚟跟團，係啊。咁喺後邊嗰啲旅行社咧，其實佢上邊咧都係會寫晒幾時有出團㗎。咁可能嗱，我俾個設想大家如果翻到嚟內地遊玩，你 book 咗酒店住一晚。咁譬如話你住喺前面漢庭咁，你過嚟報名咯，啱咪俾錢，唔啱咪走先，係嘛？唔係一定要報嘅。聽日有冇團出發啊？有喎，咁你咪交錢咯。問下導遊哥哥，喂，我揸回鄉證嘅喎，可唔可以入住酒店啊？可以，咁佢就會俾你報名。唔可以，咁佢就自己諗辦法搞掂你，就陪到佢褲都甩啦，係咪？幾好啊！因為以前咧。我啲香港親戚咧，姑媽啊、姑丈啊嗰啲翻嚟內地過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大多數咧都會停留至少4日，長則7日㗎。咁咧，即係喺廣州，佢哋喺廣州出去嘅，該玩該食都食完啦，食夠啦。咁點辦咧？其實到大概2000年左右咧。差唔多啦嚇，佢哋翻到嚟廣州過農曆新年嘅時候咧，除咗應該係大年初2開始咧，就會去旅行㗎啦，報旅行社㗎。咁啊去邊咧？唔知個到時點算。我記得佢哋去過潮汕啦，又去過我就跟過去湖南啦，仲有好多㗎，幾好玩㗎嚇。咁後來咧，亦都試過一次阿姑姐喺加拿大翻嚟嘅時候咧，咁帶埋佢仔個女去加拿大嘅，即係我兩個表妹表弟啦。咁咧仲去雲南玩添，玩得非常之開心。越嚟越近我食早餐地方啦。咁我都唔周圍揾啦嚇，食翻前邊呢個，因為其實真係自己中意食㗎，係啊，冇乜話。為咗拍攝，我揾間未食過，通常我都唔會咁做嘅。我影片我都知啦嚇，食嚟食去都係嗰間。咁其實真係生活影片就係咁啦。我再揾個第二間截個笑容出嚟，好食嘅咁樣。我嚟得太早，冇乜人嘅。仲有而家天氣比較涼爽咧，其實食呢個好。等我諗下食咩先。
我早餐到咗瀨粉，咁啊呢個係11蚊嘅，同埋我仲要咗一個炸雲吞啊，咁啊製作中嚇，咁啊同埋咧嗱呢度有寫瀨粉嘅嚟自咩地方啦，各種嘅原來咧係嚟自中山嘅。我食過中山嗰瀨粉，我覺得非常之難食，但其實唔係，嗰度先至係正統嘅，真係唔好意思嘅。通常瀨粉就一種糊狀嘅，好似啲米粉咁嘅物體啦，好似呢啲咁，但係佢唔會成條成形嘅，因為佢用粘米粉啊嘛，所以咧係會比較散嘅。咁同埋咧，我哋省城嘅瀨粉咧係會糊狀一啲嘅，但其實正宗嗰啲咧唔係咁嘅，即係中山嗰啲啦，即係佢好似食麵咁咯，黃金麵咁夾嘅。一定咧係要有蝦米啦、鹹粒啦、冬菇啦，各種擺落去，成為一碗瀨粉。同埋呢個就係豬油渣，不過呢個唔係好渣，呢個唔係好大粒嘅，唔係呢個係太大粒啦。咁樣通常豬油渣都會細細粒先至好食嘅。咁浸咗落去咧，仲有少少脆，好過癮嘅。嚟到呢度咧，除咗瀨粉以外咧，咁啊仲有其他西關小食啊，咩雲吞麵啊，各種都有嘅。炸魚皮都唔錯㗎嚇。不過我幾次嚟都係食炸魚皮，今次係試下炸雲吞嘅，仲炸緊。呢度係一啲鹹粒，我已經唔會落得太多。呢啲係自己落㗎，呢一種嚇。咁咧原先咧，如果你唔落嘅話咧，嗰碗瀨粉咧係唔會有辣味㗎。但落咗佢之後咧，就會多翻啲辣味咯。咁啊，慢慢喺個碗邊咁樣得。我認為瀨粉咧呢種食物啊，佢唔會係好難接受，即係唔會話奇奇怪怪啊，睇見佢就咩嚟啊，唔想食啊咁咯。即係好似燒鵝咁，就算洋人食佢都唔覺得奇怪，或者叉燒啊嗰啲咁樣。你話叫洋人食白切雞仲見血嘅，佢真係未必接受到啊。同樣瀨粉都係啦，瀨粉就應該我認為啊嚇，即使唔係經常食廣東美食嘅，都可以接受得到嘅嚇。尤其各位觀眾，如果你嚟自海外嘅，啱帶你啲子侄喺海外出世嗰啲，翻嚟試下廣東美食，去飲茶，譬如食鳳爪咁，有啲人接受唔到嘅，真係唔得。咁你掃興唔好噶嘛，係咪？但係瀨粉咧就絕對唔會嘅嚇。咁咧尤其咧個炸雲吞，我諗一定中意。就到呢個啦，呢個咧相信大家都已經知道係咩啦，炸雲吞。咁啊，佢哋仲配埋一個泰汁啊。好攰。呢個咧唔係嗰種煮咗好耐嘅，擺喺度嘅，真係師傅現煮，因為師傅就喺樓上煮完拎落嚟嘅。我仲擺咗一陣先食，因為都太熱啦。呢啲好啦。咁我哋廣州嘅炸雲吞咧就會粒肉大啲嘅，呢邊咧主要係豬肉，但係可能會混咗啲魚，因為冇咁容易散啊。咁啊外邊呢度咧呢個皮咧雲吞皮咧好脆。好食啊！不過咧通常食唔晒咧，你就要攞個袋打包咯。咁啊佢哋係有供應嘅。咁啊通常我咧即係你冇辦法㗎嚇，佢冇紙袋供應啊。內地咧都係會用呢種膠袋嘅。咁啊之前都有觀眾講過啦，我都仲係記得嘅。第二次講㗎啦。咁係唔好咁，但係就相比之下呢種透明嘅咧，就已經係冇咁唔好㗎啦。用少啲咧嚇，但係喺浪費食物同埋用呢個袋之間咧，我係唔會選擇浪費食物嘅。OK。
個瀨粉咧就係當地人一日落嚟咧，其實幾時都可以食嘅食物嚟㗎啦嚇。咁接落嚟咧，我就會對面行下，呢度咧就叫仁威廟。仁威廟咧，亦都會稱為仁威祖廟。每逢到大時大節咧，就會信眾特別多，香火特別盛嘅。咁當然啦，平時都係會開放俾信眾入去祈福嘅。你喜歡入去又得，你唔入去又得。同埋咧，佢哋有免費嘅清香嶺嘅。咁你就算我未必入去喎但係你領一柱清香喺門口祈個福也唔係唔得嘅。仁威廟呢度亦都有寫佢嘅歷史啦。咁咧宋代就已經係落成喺呢度㗎啦。經歷咗明啦、清啦，我炒過佢啲歷史睇過。眾所周知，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好多嘢都冇。咁喺廣州幾大宗教場所，譬如石室咧，其實當時嘅廣州人或者即使係外省嚟到嘅廣州嘅領導咧，都覺得呢啲唔應該喺個歷史度冇咗㗎。同仁威廟一樣啦。我記得石室咧，當時因為我老豆話過俾我聽，當時咧就話係倉庫攞嚟存放啲物資，就打爛咗啲窗，就算以當時嘅社會風氣，你冇辦法㗎嚇，冇辦法㗎。最緊要係保得住。第二就係仁威廟啦。資料顯示咧，佢當時因為隔離係學校嚟㗎，當時咧就將呢度話我哋要作為一個勤工儉學嘅印刷廠，咁咧就保留住佢。時至今日啦，改革開放之後，梗係重新原址就喺翻呢度啦，就重新嚟起翻佢咯。等啲信眾可以過嚟祈下福但係咧裏邊咧就不設香爐嘅。好似呢位先生咁，佢可以拎住呢個入去祈福但係咧就不能喺裏邊化寶，因為消防原因啦咁但係咧就同以前唔同，以前咧嗰啲香咧你要自己銀荷包買嘅，依家咧就唔需要，但係就一人只限3支清香，就喺門口呢度作個1咁就可以噶啦。裏邊太多細節咧，我其實都唔同大家入去拍攝啦，亦都唔係話唔俾拍攝冇呢啲嘢。其實道教係好開放，係好多嘢都得嘅，但係我就唔入去啦係好開放，啲思想唔係或者唔應該咁講啦，我收翻呢一句，即係唔係好多教條咯。你只要喜歡嘅冇所謂，乜都得嘅。我喺呢度啦，大家有機會經過嘅時候祈個福啦，國泰民安啦，幾好啊！你又可以換一個角度欣賞下荔灣湖。不過可惜而家因為秋天肯定係咁噶即係如果唔係咁就唔正常㗎，就係嗰啲湖上邊嗰啲綠色植物咧就已經枯萎咗啦。咁有枯先至有榮，係咪？其實絕大部分時間咧呢度都係好綠㗎，係秋天就正常㗎啦，係咁㗎啦農曆新年嘅時候呢度超級旺，好旺㗎。當你參觀完祈完福之後，又揾下嘢食嘅嘢。香群飯店大名鼎鼎，又想同大家科普下香群飯店。其實佢係會有好多分店㗎。咁呢度唔係總店嚟嘅，我哋反而呢間食得最多。應該咁講啊，呢個咧應該係最近旅遊區嘅香群飯店。但係其實佢裏邊環境即係裝修環境都唔算話好 fit 嘅，唔係話嗰種好靚嘅地方。當然啦，好過佢總店就仲冇樓梯添，係啊。但係呢度都好似有木樓梯，要爬樓梯上去㗎。大家如果想要試下香群飯店嘅葱油雞咧，比較推薦大家翻到過去楊濤廣場對面嘅，應該叫嗰個商場叫咩名我唔記得咗啦嗰度係有一間香群嘅。另外咧喺北京路亦都會有一間嘅。去翻呢兩間咧就即係商場裏邊，但係又可以明火嘅裝修得好啲咯，係啊。呢個我認為如果你喜歡食雞嚟到廣州嘅話咧，係可以一試㗎。但係因為喺湖邊所以咧好多食肆咧都已經冇做㗎。好似呢啲咁其實係可以幾好生意嘅。我相信因為佢就喺湖邊咯。之前我哋都嚟過㗎。
因為喺泮塘啊、龍津路啊呢邊咧，其實係市場係好大嘅，即係飲茶嘅市場。咁但係又冇咗一間，而且都冇咗好耐嘅。咁喺荔灣湖公園呢邊咧，亦都冇咗一間嘅。慢慢行，咁我哋就會嚟到龍津西路。咁繼續往前行就龍津西，因為前邊咧有兩間好大嘅、好知名嘅茶樓，就喺前邊。呢度仲有兩個巴士，好舊喎。而家啲巴士咧，cut 得就 cut 㗎啦。我呢度仲可以去到黃沙碼頭，仲去試工添。大家如果有時間可以坐下喎。咁啊一路去到昌江路總站嘅嗰度，仲有中旅巴士返香港嘅。都寶路、黃沙碼頭，可以啊，全部都係老城區。即使下邊8號都係啦。華貴路、龍津路、公星醫院，全部都去齊啦。終於嚟到龍津路啦，咁喺呢度咧就會有兩間比較知名嘅酒家啦。泮溪就係呢度，咁啊有早茶飲嘅，但係佢會晏少少開門。另外咧就係對面嘅廣州酒家，咁呢度唔係總店，但係我幾中意呢間廣州酒家嘅，裏邊啲園林景色幾好㗎。咁佢係會同埋嗰個星巴克共用一個園林景色㗎。咁大家如果我已經食到好飽，廣州酒家真係食唔落喎，衰好啫。咁咧我俾個建議，你去嗰個星巴克坐下，你係可以欣賞到同廣州酒家一樣嘅園林景色㗎，好有趣㗎。呢個廣州酒家，大家如果上嚟飲早茶嘅話，要早啲嘅。好似而家唔算多人啦嚇，可能去晒總店排隊嘅，都幾火爆嘅。裏邊座位唔算太多，因為咧有好多都係大台啊。咁大台冇理由俾你搭台，廣州酒家唔搭台嘅，就係咁咯。真係飲唔到咪泮溪咯，係啊，泮溪都好大。真係飲唔到咪食奶粉或者飲咖啡咯。咁同埋大家如果行到攰想歇腳，其實都幾好嘅呢間。同埋佢係一粒星嘅黑色嘅，係咪？呢兩間都可以嘅，但係你諗住佢話食到無與倫比就唔係，因為早排同老婆都食過啦。泮溪差就肯定唔可以講係差，點可能啊？始終都要保證質量啊嘛，個牌子。咁但係你話好好食，其實近期咧我哋去過幾間廣州老字號啲泮寮啊，泮溪又去過啦，北苑又去過啦，南苑係成日去嘅。反而如果你淨係攞個食物出嚟講啊嚇，我淨係講食物咧，其實南苑係唔錯嘅。不過咁個南苑好似同佢同一個集團嘅。當你喺泮溪酒家食飽出嚟之後，嗰位先生啱好行過嗰度咧，其實有個西餐廳嘅。咁同埋下邊呢度咧，鏡頭可能影唔到喎。哇！嗰啲魚全部浮晒上水面喺度透氣嘅。講普通話。究竟係因咩事咧？可能都係正常現象嚟嘅，好多魚啊！好多啊，好密麻麻，鏡頭應該影唔到啊！有啲密集恐懼症嘅，睇見呢啲應該會有反應。同埋去到端午節嘅時候，呢度就係遊龍嘅地方啦。如果你作為遊客咧，我建議係沿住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咁你可能唔係好熟悉，前邊有啲咩唔需要擔心，你沿住一直行就得㗎啦嚇。咁所有喺西關呢啲比較大嘅景點咧，呢條路都揾得到嘅。當然啦，係要花費不少時間，但係就唔會話錯過咗啲嘢，又或者喺路上咧，你突然間有啲地方想停低，亦都可以。首先對面有一堆餐廳，咁而家天氣凍，大家如果喜歡嘅話咧，可以翻嚟呢度試下。我哋未食過，但係其實可以㗎嚇。因為咧，好多時候見到佢哋都係食得好開心，都係本地人嘅餐廳居多。炭佬雞煲超好嘅，168蚊嘅一隻甲魚，即係水魚啦，一隻雞先係168嘅，黐筋唔黐筋啊！咁就算右邊嗰個招牌炭佬喎，
黑鳳雞最平啊98蚊一隻，然之後鮮雞168，呢啲好食啊！咁啊仲送青菜一盤，你唔夠加個主食，炒個粉又好，淥個粉又好，咁就得噶啦。附近咧係會有好多旅遊景點，有啲背光大家未必睇清楚啊。一直往前行會有永慶坊啦，永慶坊周邊就會粵劇博物館啦，同埋八和會館嘅。呢度行入去咧，你仲可以去得到荔灣湖公園咯。不過我比較建議大家會行翻對面，即係先頭我話咖啡店嗰度會好啲，因為係會有啲小食嘅，就喺呢度入去。如果你喜歡咖啡，咁啊喺左邊咯。喺呢條一路行落去，其實你就會去得到欣龍路㗎，係啊，對面仲可以睇見一啲壁畫添。我喺呢度仲可以坐呢個西關精華線。應該係呢個應該唔係雙層巴士啊！佢星期即係週末啊、節假日啊先至運行㗎。每架車間佢20分鐘就可以去齊啲地方。呢個應該係小巴嚟㗎，唔係雙層巴嚟㗎。應該係可以去齊咁多地方，但係每上一次應該係啦。嗱，呢度3蚊，一日就10蚊，咁啊最有時間其實都可以嘅。至於點樣10蚊用得到就真係唔知，可能佢會俾張票你嘅。咁下一個站就係永慶坊啦，係咪？咁啊一路永慶坊去到上下九磅街，唔使你行啊嘛。而且咧喺架車都係可以睇到風景嘅。一路去到勝利賓館3面，幾正。如果大家喜歡食腸粉或甜品，呢個啊都可以嘅。甜品一個腸粉嘅，我覺得佢係。今朝有諗過嚟呢度食早餐嘅。不過嗰度太吸引咁留低咗，而且嗰度落地鐵一個好快咯。呢度如果係喺地鐵站行過嚟咧，都有啲距離㗎。仲有呢一個嗱，大家搞清楚，呢兩個係唔同嘅。咁啊呢個咧就叫做觀光巴士。咁觀光巴士咧就行嘅路程咧就遠好多嘅，貴啲嘅，但係咧就好玩啲咯嚇。嗱，但係咧，佢呢個站咧就已經冇咗啦。嗱，佢話俾你聽啊，一直往前行轉右過翻去前邊，我哋先頭經過咧嗰個廣州酒家嗰度啊，就係呢度啦，龍津西路嗰個位置咧上車嘅。咁但係呢個咧，佢就唔係節假日先開嘅喎，係每日都會開嘅。嗱，9點半開工，有4條線。如果翻到嚟可以試下坐呢個，我都坐過一次，係幾好嘅嚇。因為老城區嗰啲咧唔使你慢慢行啊嘛。入去仲可以去到荔灣博物館，以前免費嘅，因為佢唔係公立㗎，佢係私立㗎、私人㗎，所以咧要收費嘅，好似要成20蚊啊，20蚊就唔去嘅。大家睇唔到正前方嗰個位置，雖然你唔去博物館啫，但係咧，如果時間就得啱，可以喺嗰度聽粵曲咯，就喺嗰個位置現場唱㗎。咁啊，而且咧，佢係收費項目，佢唔係政府做嘅咧。你打賞，你要佢唱咩曲合理嘅，佢係會唱得到俾你聽。會同你唱粵曲嚇，咁你如果叫佢唱《幸福摩天輪》，咁梗係睬你都傻啦。鋪頭都冇開門喎，朝頭早。所以早餐咧，其實大家見到嘅，除咗飲茶咧，如果講小食，真係淨係得先頭嗰2間嘅啫。明記會坐得舒服啲咯。我食嗰度咧就傳統啲咯。呢度仲喺度剪頭髮添，哇！芙蓉髮廊。原來呢個舊屋咧都翻新啦，原來以前係當鋪嚟嘅，富興大押。咁而家翻新中，可能做啲博物館，啲還是係點咧？個個都係餐廳咯，我睇個格局，整緊個廚房，咁都好嘅，活化翻。
大家咧，如果行到嚟呢度，我再想去永慶坊喎，咁呢個方向一路行過去，大概5、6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啦。如果你唔識咧，你可以睇嗰塊牌啊，睇唔睇到？恩寧路其實就係永慶坊嘅所在地啦。咁然之後，如果你話我想去坐地鐵喎，咁喺呢個方向行過去咧，就係長壽路地鐵站啊。咁我哋行過長壽路地鐵站，呢度係寶源路。又睇下有啲咩新鋪頭。呢個係飲酒嘅。如果大家翻到嚟遊玩咧，喜歡夜晚去飲翻杯，因為佢唔係嗰啲disco 場好嘈嗰種嘅，你睇個樣都知唔會啦。佢係有少少似清吧咁嘅形式啊，變咗嘅，因為之前睇過啲博主嚟飲過一啲精釀嘅啤酒啊，佢呢度都有供應，好似仲有小食㗎，我唔記得啦嚇。只不過平時同老婆經過嘅時候，你一定係收咗檔㗎啦，收咗工㗎啦，係嘛？咁飲翻杯都可以嘅，飲就要去洗手間多啲咯，頻繁啲咯，係。呢樣嘢因人而異㗎嚇。喺呢度亦都會見到好多舊屋啊，前邊呢間又係啦。咁雖然佢冇寫背後嘅歷史，但係佢會話俾你聽咧，嗰度有白黑色嘅牌啊，話俾你聽，佢係幾時落成嘅。咁其實就係經常睇呢啲舊屋嘅，我哋咧都知道，呢啲通常都會係清末民初嘅屋嚟嘅，應該係民國嘅屋嚟嘅，仲係歷史文化街區，西關典型居住社區。據我所知，當時西關有錢佬咧，有部分就住喺呢度嘅。咁佢又唔係最富有嗰一班嘅，嗰啲係會住昌華大街裏邊嗰啲大宅，即係行入去係有花園嗰種㗎。咁呢啲咧都嫌嘢少㗎。據我所知就係，因為你起得到啲咁嘅屋，當時你起個2層嘅屋唔容易㗎，好似面前呢啲咁啊，係咪？甚至乎有啲會再高啲嘅。先後我哋見到嗰個當鋪咁啊，當鋪梗係做生意，要俾人覺得你有實力㗎嘛，所以佢咪起高啲咯。呢個仲休息中添，呢個係食糖水嘅，仲有車仔麵。好，慢慢行你又睇得見會有一啲舊居啦。咁佢背後啲資料咧，掃嗰個曲就睇到㗎啦。仲見到有唐木籠屋啦，呢個歷史感。常咧都係啲長者住嘅，咁佢哋唔住得高樓嘅住翻地下就會好啲。咁叔叔可能去覆診，啲人士係散下步，咪要拉佢出嚟，好嘅，係好嘅。好多，但係翻新得幾好喎，最起碼唔係融融爛爛住到人啦。去到光復路好多嗰啲爛到根本行埋去都驚佢磚頭跌落嚟砸鬼親你嗰種啊！呢度有啲又變咗奶茶店、咖啡店，咁我唔覺得係呢一件壞事嚟嘅，起碼仲用得翻啦。呢個仲勁添，呢個門口貼咗個咩啊？咖啡店嚟㗎，生意興隆啊！不過可惜咧未開工。咁幾好喎！而家寶源路慢慢翻新成咁，咖啡一條街咁係咪？定係諗住？呢啲有特色嘅，如果全部都係高樓大廈，唔係高樓大廈唔好。咁但係全部一樣嘅。我去到安徽，我去到成都，其實見到嘅都係高樓大廈，我冇乜必要去嘅。但係如果你話譬如去到安徽，我睇啲徽派嘅建築物。去到成都睇下嗰啲窄巷，嚟到廣州睇下呢啲民國風嘅屋，又或者騎樓，咁樣先至係我哋去旅行嘅意義嚟㗎嘛。如果唔係，佢嘅瞓覺唔好過。好似我老婆咁，佢話即係其實我哋都成日周圍去，其實都開心㗎，睇到唔同嘅嘢㗎啦。我哋已經，但係佢都係仲會話，其實你喺手機都睇到啦。人哋嗱又去呢個非洲玩啦，咁我哋唔使去非洲啦。仲翻新到咁靚添啊！呢個係諗住做個民宿，定係已經係一個民宿咧？不得而知啊！不過我要過對面馬路。9點鐘我睇到啦，佢係一間公司嚟嘅，喺度開緊會 ，briefing 可能。工程應該係翻新翻啲舊電線之類嘅，同埋咧之前已經慢慢開始推進啦，就係做咩咧？將嗰啲電線啊，上面飛嚟飛嗰啲咧，就係改造就埋翻落地下。咁我唔知道佢呢個係咪做緊呢個工程啊？因為我哋屋企嗰邊嗰啲咧，有啲都已經做過㗎啦。
街咧就唔會係上邊啲電線飛嚟飛去，因為你又會有好多㗎，又上網啦，又電線啦，上網係斷咗個把唔上嘅係咪？但係咧你譬如電線咁唔斷得㗎嘛，所以變到好粗，搞到條路咧啲車又行唔到，又有安全隱患，咁埋翻落地下會好啲嘅。尤其咧呢啲舊嘅街區咧，其實你埋咗落地下咧。個整體風格仲會開揚啲啦，對面都有翻新過。我諗唔到呢度整得幾好啦，已經。哦，係電線啊，係有公告㗎，邊個做幾時搞邊度，係咪？佢要停電啊，不過應該係琴日嘅事嚟㗎啦。都係時候翻去啦。今晚翻去食埋之前啲舊餸就算啦嚇，唔知老婆會煮啲咩？可能天氣凍火鍋啦，火鍋一定錯唔到嘅。尤其而家咧，大家如果而家翻嚟玩咧，呢幾日天氣好凍嘅，其實接落嚟好長一段時間都係咁。但係中午時分會好啲咯，到夜晚黑咧係好陰凍、陰涼嗰種感覺㗎。所以咧好多街坊都係要着翻啲御寒衣物先得。衣，唉。最唔好就係啲電雞佔咗半條路，我同呢條路行咁，阿姨行緊過嚟啦，咁你話監粗嚟啊，係嘛？你只能係等咯。呢樣係真係方便咗佢啊，唔方便咗我。我唔係講阿姨啊，我係講電雞。今晚見。又嚟到晚餐時間，今晚食蠔，哇幾大兜，呢度20蚊啫，不過食唔食到唔知啊。另外就仲有我哋喺山姆買嗰啲牛肉，咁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影片都知道，佢一包包住嘅，咁咧呢度咧就係其中一部分啦。山姆，但係撳落去仲有少結冰咯。咁蔬菜啦，芽菜啦，菇菌類啦，調味料啦，一應俱全。我最期待梗係呢兩個啦嚇。因為咧食多啲蔬菜好喎，仲有今晚咧唔用烤爐噶啦，即係鐵板嗰個。今晚咧係火鍋，好燥熱啊，好乾燥。第一件事梗係落啲紅蘿蔔先，啲冇咁燥。咁健康就梗係緊要過味道嘅。其實咧如果追求極致味道，其實紅蘿蔔咧係會令到啲味變咗㗎嚇。咁但係唔緊要啦嚇，最緊要健康。紅蘿蔔咧就冇咁燥熱嘅，清熱啊嘛。要食嗰啲，再落埋啲豆腐先咩嘢？要食嗰啲，係啊，放唔落啊。冇錯。咁我哋就用呢個鴛鴦爐咯，但係就唔會話再俾啲味㗎啦，係嘛？清湯啦，清地。咁梗係再落少少沙茶醬啦。啊邊啊？哦呢度，我仲以為擺落個碟添。夠晒味啦。都夠濃㗎啦。點少少好啦。係裏邊有啲醋咁啊，冇咁鹹。自己屋企整咧就唔使落咁多嗰啲調味料嘅，即係你話好多調味料啊？唔係你話鹽油啊，佢就係冇落鹽咯。哇，咁咪啱，唔好落咁多鹽。即係你話原先佢就嗰種調味料係咁就咁，譬如話葱咁你冇問題嘅。蒜頭冇問題，沙茶醬佢原先就係沙茶醬冇問題嘅。咁啊又落雞粉啊，又落多鹽啊、油啊，咁啊冇必要啦，係咪？呢個冇問題。啊，仲有幾粒肉丸？唔知幾粒，好多粒。好多粒係嘛？不過我怕陣間落嗰啲紅之後會點啊？變啊！哦，諗下又落蠔先係嘛？哦，我哋將啲肉分配晒過嚟呢邊，因為蠔咧始終味道比較濃啊。同埋佢唔係話擺落去烚下就食得嘅，係需要一啲時間。哇，好似好吸引咁喎！冇快熟嘅啫，呢啲係屬於咩蠔啊？珍珠蠔啊？我就怕嗰啲湯會濁。係啊，因為佢淥過之後，佢湯會變濁嘅。我哋都洗過下㗎啦，咁但係會腥啊！會咯，掟啲薑落去啊，洋葱，
腥。但係呢度啲水滾出嚟咯。怕豆腐爛啊，好難夾嘅嗰個豆腐，下次唔好買咁嫩先嘅。係買啲老啲嘅豆腐啊。係啊，嫩嘅好難夾。啊，蠔肉熟啲好喎。啊，梗係熟啲啦，未滾啊。滾喎先好啊。要滾起先得㗎喎。個罩呢細。係大。大啊！大。下次經過西朗市場睇下買過啦。哦，淥好先啦。哇！豆腐先食嗰啲呢啲先。豆腐同蠔可唔可以㗎？點都唔可以啫！唔好理佢啦。打邊爐又係落生蠔打㗎，好多都。係。哦，呢啲咁樣用㗎，煲湯㗎。好耐。煮下個湯底啦嚇，潤下個喉嚨都好喎。喎。喉嚨啊嘛。又其實應該解開下出味啊嘛，不過算啦。自己嚼。係。試下先呢個蠔係嘛？應該好正。唔知喎，食起身會點嘅咧？喂，你倒啲嗰啲汁落去，係不羹。應該係咁樣嘅，咁樣嚇。誒，我怕啲味太濃啊！我怕味道太濃啊！我怕佢鹹過頭啊！嗱，個醬汁咧，老婆調佢自己試過，佢話太甜啊，唔係好夠鹹添。係啊，冇落鹽啊，落少少鹽包。甜嘅蠔唔好食㗎，啱嘅。多咗鹽糖。滑嗰啲蠔仲滑嗰啲豆腐係嘛？得啊啲蠔，嗱夾落去爆漿。幾大隻？不過我覺得可以再淥耐少少添。你放翻落去。唔關事，唔係衞生問題，係風味問題。咩話？再淥耐啲啲咁多。呢個就係我哋呢個係澳洲牛係嘛？肥牛好食啊！今次。肥牛啊，今次係嚇。係啊。咁啊，就今日唔烤肉嗰日就因為熱氣有啲熱氣啦，真係。好乾渴。哇！飲3杯水都搞唔掂。亞光牛肉得喎嚇。佢嗱，我先頭嗰個咧冇點太多醬汁啊，淨係食個肉。你係一個雪藏肉嚟講，咁嘅肉味咧，其實好 OK，但係又唔會太濃啊。佢曾經一段時間做得不是太好喎，而家修復翻。我考下你啊，蟹同西瓜係有一個乜嘢共通點啊？都係咩啊？寒性嘅。錯啦，就係唔識都唔好買。唔識嘅話唔好買西瓜，唔識嘅話唔好買蟹。西瓜可以隨便買。西瓜咁啊係。認住啲品種。係認住品種。同埋認住個時間咯。係。7、8月買你點都唔會差。係。蟹啊，真係唔好隨便買。就算睇住佢生勾走嚟走去都可以翻車，就係撞手神嘅。係調包嘅啫。係食下個蠔啦，得㗎啦嘛，食得㗎啦嘛，嚟啦！哇，仲卜卜喎呢一輪啊！哇！今次淥熟啲，佢唔係嗰種嗰個背處咧好韌嗰種嚟㗎，有啲好韌㗎。佢呢啲珍珠蠔嚟啫嘛，冇大珍珠蠔啊！係啊。攞嚟做咩？做蠔烙嘅就係呢種啊蠔烙係得。都得，係有啲係，有啲唔係咯。哦，牛上腦。係啊。哦，都係澳洲嘅牛啊，嚇係嘛？唔係好記得啦。哦，呢個就花紋少啲啊。冇咁肥。係冇咁肥。呢個就瘦嘅。使唔使剪開啊？梗唔使啦，大啖肉都咁啊。唔韌。就算我哋咧，其實都淥得耐咗啲嘅，但係熟緊要啊嘛，係咪先？唔韌，一啲都唔韌。呢個部位好，不過醬汁真係唔係好鹹。你買澳洲牛係唔韌。係。即係你都係走地雞同埋冰鮮雞，
真係㗎，有少少似啊，定係啲品種問題真係。接落嚟咧就一堆蔬菜啊！呢啲好啊，健康啊。咁呢個肉丸咧就係早幾日喺揭陽買嘅，幾好啊，唔錯啊，性價比可以㗎啦嚇。又唔會話咬出裏邊咧有啲硬骨啊，各種冇嘅，又有爆汁嘅情況咯，即係爆汁係嗰啲醬汁喺裏邊，幾好。同埋呢個豆腐真係好滑，哇！你睇下仲滑過個蠔啊！哇，好涼啊！哦，仲有個橄欖，咁啊橄欖就個喉嚨舒服啲，食咗吞動下先。哦，已經落菜啦。咁咧呢種咧兩邊都有嘅鍋咧，隔開佢係最好，真係。你唔使淥嗰邊啊嘛。係啊，嗰邊佢烚個肉點都有啲浮沫㗎。菜淥呢邊咁咪好啦，係嘛？呢個幾乎係等於白烚咁滯嘅，即係滾水白烚咁啊。浮沫都唔使啊，整下落去。